有人問我咧，佢話好緊急嘅事，佢感到好大壓力，咁想我做啲咩嘢咧？咁嘅嘢無端佢話要好緊急嘅事，因為佢受到好大嘅壓力。咁我都唔識佢，冇 send 俾我點？你覺得應該點處理啊？應該點處理？咁樣咯，say no。say no， 直情唔理佢，唔識佢。有一樣嘢佢咁奇怪，佢點解知道我電話號碼嘅？又知道我 email address 嘅，知道我電郵，唔係佢點樣發俾我咧？好多佢都識㗎啦，個人都有㗎。咁但係佢點會揾到？刪咗佢咯。刪咗佢。哦。黑名單，將佢放入黑名單。delete 佢咯。delete 佢。哦。好啦，我而家要聽你話啦，就要 say 啦，哦。同佢斷晒，唔好俾佢再入。OK。